大概就係3點半鐘啦。咁我都喺呢啲時間同大家見面嘅。咁今日帶大家去睇一個咩嘅地方咧？就係一個我自己都認為係比較神秘同埋我哋比較少見少去嘅地方，就係呢個係啊，都見到啦，就係呢個嘅錄音室及配音室啦。好多時候咧，而家大家睇電視啊，甚至睇戲嘅時候，都可能會遺忘咗呢個部分係點解咧？就會覺得睇個畫面就係一切，但其實唔係嘅。其實配音啊，或者係錄音呢啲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環，經常被遺忘嘅。嗱，以前咧拍嗰啲粵語殘片嘅時候咧，都係出面拍完戲之後翻嚟，現場唔收聲嘅，翻嚟錄個聲帶啦。甚至係而家，雖然而家會收音之餘咧，好多時候戲入邊一啲嘅聲效啊，例如行路聲啊、開門聲啊呢啲聲咧，都係要靠後期喺配音室入邊配翻個音嘅。所以的確，其實喺電視製作咧，錄音室、配音室呢啲都係好重要嘅一環嚟嘅。未開燈，咁我哋而家就入去啦。OK， 一入嚟已經 feel 到真係靜咗好多。咁呢邊咧應該就係 panel 控制室嗰邊嘅。咁而呢邊咧應該就係真係會錄音嗰邊啊。入去睇下先。都見到都好多林林總總嘅雜物喺度。嗱，你唔好以為呢度咁鬼多雜物，其實係垃圾。其實唔係，因為移音係做咩嘅咧？移音就係要模擬翻一啲喺套戲入邊一啲嘅聲效，即係例如乾杯聲啊，甚至係開門聲啊，一啲 camera 未必收到嘅聲咧，就喺呢度補翻啦。咁你其實你都可以見到呢度就有3道門啦，唔同類型嘅門。就係俾你用嚟做翻嗰個聲效。咁我今日咧，我都有個 task 嘅，就係要睇下可唔可以喺呢度整翻一啲恐怖嘅聲效，即好似恐怖戲入邊嗰啲咁樣咧。哇，其實都知得幾大聲嘅，咁。呢個時間喺一個咁黑嘅房入邊都有少少 creepy 啊！好，我哋閂翻埋先。啊，即係例如可能有啲樓上有嗰啲波子咧掉到地下，然之後嗒嗒嗒嗒嗒嗰啲聲咧。有冇 feel？ 有冇 feel？ 我試下高啲掟先。啊，其實恐怖戲有一啲好恐怖嗰啲刮玻璃嗰啲聲咧。啊，我而家冇指甲，不過一係我可以去揾下睇有啲咩道具刮落去會有 feel 先。呢個真係乜叉都有。其實，哇！我唔知一把，佢有2把。尤其係因為呢個錄音室咧，佢本身係好多啲牆係整晒呢啲絨係好隔音嘅，所以真係好靜。所以呢度聽咩聲都聽得好清楚。都唔算係好尖嗰隻，但係都有少少似嗰啲，譬如有人用指甲喺度想塗出嚟喺度刮埲窗嗰啲聲。咁其實會唔會根本就係嗰啲刮玻璃聲唔係用刮玻璃嚟整嘅咧？因為其實嗰啲耳音咧，好多時候都係要好創意，乜鬼嘢器材都用嚟代替啲其他聲嘅。譬如望下呢個咁樣啦，見到佢摘咗成紮紙巾咁樣嘅嘢，我哋一齊聽下佢係啲咩聲音。似唔似係一啲可能喺草原行過啲草嘅聲？